佢死都幾時佢死都得啊！哦，我依家就係唔要佢死，你亦都冇辦法令到佢死，你唔好搞佢啊！你而家你搞咗佢老公，搞咗佢個仔，搞埋佢個女，依家到咗佢呢度同我哋談判，咁我覺得最後嘅嘢係希望係個傻婆自己揾你哋嘅啫嘛，喺個傻婆，起碼覺得我哋呢度有機會啊嘛。你叫咩名啊？唔知啊，你點會唔知你叫咩名啊？太耐啦係嘛，唔知自己叫咩名啊？我幾千年嘅道行， OK，幾千年嘅道行，我知啊。你哋嚟得上得身嘅話，冇幾千年點同我哋玩啊？老哥好，呢條咁嘅傻婆啊，咪成日喺度求神拜佛啦，又話要學咩你嗰啲法啊，有咗呢今日又係俾我上到去，咁我冇見到你噶嘛，大佬。如果見到你嘅話，我係淨係逼你出嚟同你傾偈啦。今晚不如報個夢過嚟俾我，同我傾下偈咯。不如喺四維世界度，大家好好交流下。因為我亦都唔想，因為隔住個電話同你喊打喊殺嘅話，冇乜必要。我亦都唔中意係咁樣樣。放過佢啦。今日我哋約個時間出嚟傾下偈啦，好冇？我唔會上呢當噶啦。我我唔會呃你啊！我點會呃你？即係我要送都送你去好嘅地方。退一退出嚟，俾阿 Jackie 同我傾兩句啦，好冇？俾我同佢傾兩句之後，我點樣可以有時候你要搞佢都好，佢有啲嘢咧，我可以幫佢處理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咁突然，咗你咪可以幫佢處理咯。唔同維度啊嘛，我想喺呢個人世間啊嘛，我唔想去到嗰個四維空間去處理啊嘛。